近期都好多歌手出咗 CD，心美移動係其中一隊。不過喺 CD 鋪度好少會見到佢哋嘅海報。今日我喪到男仔要喪到心美移動，要入去貼起佢。阿哥得唔得啊？呢張冇呢個 CD 賣咩？冇喎，冇理由嘅，新出嘅喎，心美移動喎。關我哋嘅老細唔係喎。知唔知主打歌係乜嘢啊？唔係好清楚，四仔嚟緊7月22號，知唔知有乜嘢？都唔清楚。簽名會，簽名會，到時早啲到。好啊好啊，有機會。真係早啲到。知唔知我哋主打歌係乜嘢？四仔。好考我啊！7月22號，你有乜嘢？嗰度簽名會嘛。OK， 主打歌。係。四眼仔。第二主打都唔清楚，點解你唔喐？好生意，記住。第一主打歌。我拉定撐你，你放心。第一主打歌係咩？四仔啊嘛。好，拜拜。我想連起佢。有冇呢樣海報啊？你哋有冇連起佢啊？尋日連咗，今日連啊！佢出咗碟冇幾耐嘅啫喎。哇，4隻做定啦，幾好喎！多謝晒你先，sell 得唔錯啊，真係。咁我連喺嗰度冇問題啊？會唔會真係有黃菀之啊？不過黃菀之好賣啲定我哋好賣啲啊？因為黃菀之出先啊嘛，唔緊要㗎，我哋可能好賣過去㗎嘛，好賣過去，真係啊！哎呀，贏咗唔好意思添，同阿黃菀之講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真係。Just do it。